黐手。嗱，左邊咧膊頭仲有好多地方，放鬆啲個麻入字馬。右手你會好攰啦，因為你唔係用手踭。呢個就係碌手啦。碌手熟咗咧，我哋就轉手啦，繼續喐咯，喐啦，我轉上嚟，綁手、攤手，係喐啦，我哋轉咗啦，所以你要練咧就要練緊個轉手啦，同埋伏手咧手踭向地，停喺呢度。如果你想轉手，轉呢隻左手上嚟點叫咧？我喐嘅時候你就轉上嚟，係啦，就轉咗咯。咁我咪做緊一個綁一個攤咯。我哋而家一個綁一個攤啦，你兩隻就伏手啦。啊，跟住伏手，你右手伏手就可以轉落嚟啦，轉落嚟做攤手啦。外邊，係啦，咁咪攤手咯，咁咪轉咗咯，係啦。嗱，伏手同攤手都可以轉嘅。咁你而家左手埋身，我一喐嘅時候你就轉落嚟做攤手咯。係啦，呢嘢都喐㗎，綁手，係，再轉啦。咁你而家我就雙伏手咯，唔好喐住。咁你攰㗎嘛，攤手一喐嘅時候轉翻上嚟做伏手，攤手右手。向外，係向外，係啦，咁咪轉上嚟咯。呢個就係轉手，你要轉熟啦。我左手轉，做翻攤綁，係做啦。我右手轉。咁右前轉翻晒啦，所以你要多啲轉手，右手轉，左手右手啦，係啦。你上嚟我就綁住你，我就做綁手，我兩手都做啦。雙伏手。係啦，咁你就左手轉落去啦，係啦。咁我驚咯，即刻做翻伏手，綁住你啦。第一步就要做好呢個轉手，轉咗咯，因為你就不知所措嘅時候咧，唔好理咁多，即係有攤手你做綁手好處嘅，係啦，咁喐啦，而家靠你喐啦，係啦，咁你咪喐緊咯，但係你而家喐緊咧，你唔轉得，我轉咗啦，係，我咪轉咗落嚟咯。唔好撳我，伏住喺度，係。我左手冇撳你，我左手咪伏住喺度咯。綁啊！我埋嚟打你㗎，邊個綁啊？邊個攤嗱？我埋嚟，你做綁手，係啦，呢隻手仲喺下邊㗎嘛，轉啦，係。我落咗嚟喎，你又要伏住我咯，喐啦。你就要做多啲呢個叫轉手，同埋做伏手一定要手踭向地，冇咗攤手，係。我又上嚟咯，一隻手就綁啦，係。嗱，我上嚟之後，你呢隻手就咁攤啦，轉。我又埋咗嚟中間啦，你又伏住我啦，手踭向地，唔緊要，慢慢。手踭係多啲嘅，我又上嚟綁，係我上嚟你要綁啦，我上嚟你將綁，呢隻手綁，係，因為我埋嚟你唔綁咧，如果我埋嚟你唔綁咧，好似頭先你好似頭先咁有咯，係啦，你綁我咪去唔到咯，喐，我埋嚟咯喎，係伏住我，睇住我做咩喐？撳住啦嘛，
我用緊邊度嚟㗎？再撳住咯。我有冇用緊呢啲嚟？冇嘛，我呢後邊有。係好啲，嗱出嚟，係好啲啊！即係旋轉嗰個。係啦，嗱呢度有旋轉向前，一路向前，唔好下下撥咗出邊，向前，攤住我，嗱你走出去就徹底㗎啦，撳住我。我會唔會走出邊？喺呢度隨時可以。係啊，守住嘛，你點喐我？嗱，睇小念頭啊，打我呢隻手，記唔記得？我手還手，用呢個嚟教啊！小念頭有啦，出拳打我啊！嗱，抹手嘛，彈手打下巴咯，記唔記得第二次啊？冇手踭，唔好咁樣，冇手踭啊！咁就直啊！係啊，摸就直，彈又直，嗱，你邊隻手啊？我摸咗啦喎，彈我打隻下巴咯，你摸我啊？係啦，咁你轉翻嗰啲角度啦，你綁手嘅角度啦，攤手就一個拳頭位啦。所以綁同攤咧，其實係孖生兄弟嚟嘅。你唔係綁嘅時候就攤。